媽媽而家幫你換正片啦，呢個係先，呢個係後。唔好喊啦，得唔得啊？你嘅成個佢得我一個人點啫？咁多嘢我都冇得過你啊！所有滾咗，再度喊。又喊又喊，我而家又要沖奶粉，嗰度有斟水，我先至想喊啊！我知嘅，成日湊住 B B。喂，你今日翻唔翻嚟食飯啊？又唔翻，次次都唔翻，日日先翻工，咁我哋點算啊？咁我之前都放咗假啦，咁啊政府啊公司俾得5日侍產假，我哋餐嗰陣時我都喐唔到啦，咁你想我點啊？哇，咁你難我哋就唔難啦。喂，咁我日日湊住個 B B，我日日有買菜有整餸，喂，咁我就唔辛苦咩？就你辛苦啦。咁我翻工唔辛苦咩？我都要翻工啦，而家仲開 OT 啊，我而家飯都未食咗，食咗2晏就要翻工啦，我要收10點嘅11點啊，你想我點啊而家？喂，咁我咧，我又要湊住個 B B，我又要整屋企嘢，我又要翻工，咁你想我點啊？聽唔聽啊？係。根據調查數據發現，有大約50%以上嘅男性認為女性產後會出現長期腰痛、產後抑鬱。從幼童數據可以睇出，超過85%嘅人認為女性喺生育前後另一半嘅陪伴係好重要嘅。根據圖表顯示，有大約40%嘅受訪者認為男性侍產假應該由5日增加到30日或以上。